喂，hello，大家好，我係阿波啊。嗱，睇翻呢個23號，阿李永漢同傳媒接受訪問嗰啲片段啊，哇，真係卑鄙下流無恥啊！呢啲咁嘅賤格小人啊，其實講嚟講去都係借死人過橋啊！一問到佢遺產嘅問題啊，會唔會對簿公堂啊？佢就話唔會諗住呢啲嘢啊，而家仲有好多嘢要處理啊，梗係唔會諗啦，一早已經搞掂晒啦嘛。佢阿媽嗰啲遺產過晒佢個名啊，阿李永漢個名啊，所以佢呢個趴街仔啊，咪同啲記者咁答咯。而家唔會諗呢啲咁嘅嘢啊，梗係唔諗啦，已經安排好晒啦嘛，落晒落自己個袋度啦。好啦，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免費訂閱介紹俾你朋友聽，同埋留言啦，唔該晒你哋。阿李永漢啊，呢啲叫高手過招啊，根本佢就預咗記者一定會訪問佢嘅，咁佢根本就已經係度晒啲答案出嚟噶啦。你問 A， 我啊答 B， 咁總之呢，耍到你哋呢係咁遊花園啊！嗱，同記者嗰個訪問片段呢，其實呢就唔係全部嘅，我知道呢網上睇到嗰啲呢，即係部分嘅啫，唔係14分鐘幾嘅。但係我哋一睇呢，開頭就係話佢就已經耍啦，就話佛教儀式裏邊呢有49日嘅時間啊！嗱，第一個 point 就係用呢個49日呢去拖延時間遊花園啊！咁呢49日裏邊呢，就肯定就係話乜嘢都可以唔使做。嗱，49日呢係由阿思明嘅第一日往生嗰度計起啊。嗱，思明就係3月21號往生啊。咁即係咁計呢，而家就有17日啊。佢可以用之前嗰啲時間呢不斷係咁拖啦。而家就有17日嘅時間去拖記者嘅答案啊。嗱，記者問及佢呢話，思明往生咗之後呢，有啲咩要做啊？咁即係佢嘅形容啊，就係49日呢，就係要呢個念經啊。咁講真啊，呢個李永漢係咪咁神心啊？你喺屋企係咪真係會念經啊？我就唔信呢樣嘢啦。你講到咁神心，咁啊，另外就話有啲儀式上嘅嘢仲要做嘅，又唔方便講，唔方便講，咁你不如唔好講啊，又要透露俾人聽，話有啲嘢唔方便講，呢啲咪藉口咯。另外咧，記者問及嗰個解穢酒啊，點解即係阿細佬鼎爺冇嚟啊？佢就話其實有邀請噶，有邀請啫，但唔係成家人齊齊整整啊嘛。而家只係你單方面咧話思明唔承認呢個新抱啊，即係 Agnes 呢個身份啊。喂，全部都係你單方面，你又話有人證啊？人證咧在哪裏咧？人在哪裏？即係講到同阿豪仔個關係啊。究竟第時仲有冇機會一齊食飯啊？始終都係講一句啦，佢喺度推啦，話呢啲係雙向嘅，又要睇緣分。咁其實講真，你唔係要即係起晒槓嘅，唔俾人哋嚟嘅，咁人哋係點會話呢個解穢酒唔嚟啊？係咪先？你想以後仲有兄弟做嘅，你今日呢就唔好行得咁盡啊嘛。咁啊講到鼎爺啦，就話鼎爺就係爸爸嚟噶啦，咁啊一定要關心噶啦。係要關心啊，但係你嗰種關心呢，似乎有啲機心喎，係好似想吞埋阿鼎爺嗰啲咁嘅嗰啲身家喎。咁啊，另外有其他記者追問啊，咁啊都係有關於同細佬之間嘅關係啊，譬如即係出嚟坐低食飯啊，即係講真就話喺呢件事 set 到爭之後呢，會唔會有機會呢？嗱，呢咁嘅李永漢啊，又喺度阿支阿裝摩洛哥啊，又係話呢段時間佢仲係好忙喎。你有幾忙啊？所有嘅嘢全部你係交俾人哋，俾錢人哋幫你做啫嘛。你有啲咩要自己落手落腳做啊？根本你講真，人去咗啦，你好多嘢都要交俾殯儀公司做噶啦。唔通去揾個山地啊，揾個呢個骨灰嘅地方，都係要你自己去揾啊？你都係交俾殯儀噶啦。不過你而家呢一刻呢，都未交代啊，思明個骨灰以後呢，放喺邊度啊？不過知道而家上位咧都好難嘅，係要少少時間。咁但係你又唔好喺度拖啦。不過講真，如果真係要上位嘅，實有方法可以攞到個位嘅，係咪先？嗱，總之就唔好用個忙呢個字嚟做藉口啊！忙呢個藉口嚟嘅啫。總之而家喺度咧就扮晒嘢啊！就話如果細佬真係想坐低食翻餐飯嘅I never say no。你而家咁講啫。但係你喺度呢，拒諸人門外啊，咁啊點搞啊？咁啊係咯，記者都追問你啦。咁啊有關於阿豪仔個太太啊嗰啲嘢呢，都話係要跟翻佢阿媽嘅遺願啊。咁啊思明人都去咗咯，幾時有講過話咩呢？你啊淨係得話有證人嘅啫，人在哪裏啊？
佢始終唔肯承認係單方面講啊。咁啊，佢反駁記者啊，又話：咁你清楚得過我阿媽？即係成日都話佢阿媽講嘅咯。又係強調啊，又話有人證啊，都話人證在哪裏咯，成日都咁講。又要強調呢樣嘢啦，又話豪仔同 Agnes 結婚嗰陣時啊，都冇請佢阿媽。又話佢哋結婚啊，連親戚朋友都冇請啊。喂，咁啊，有冇請親戚朋友係另外一回事喎，係咪先？嗱，我淨係記得呢，之前啊已經有新聞報道過啦，話如果你要去嘅，我就打 X 死你。咁啊，你咁樣同阿思明咁講嘅喎，咁啊，思明點樣去呢個婚禮啊？係咪先？嗱，講嚟講去呢，始終呢個成咗魔嘅阿李永漢啊，都係話即係人已經係 pass away 啦，即係佢阿媽已經過咗世啦。咁啊，對佢好唔公平嘅喎。咁啊，啲記者問呢，咁啊佢又反問翻，咁即係對邊個唔公平啊？咁啊，記者咧咁啊講翻清楚啦，即係對阿豪仔個老婆啊，係咪唔公平啊？哇！呢條茂利啊，呢個咁嘅呢個成咗魔嘅李永漢啊，就話：咁你唔好辣我啦！哇，擺到明咧，係同嗰啲記者係想隻抽喎。嗱，咁之後咧又講到咧話，阿豪仔同佢女朋友阿 Agnes 嗰陣時啲相啊，又話係啲好舊嘅相嚟㗎啦，係啱啱拍拖頭嗰2個月嗰啲。哇！頭嗰2個月好，之後第3個月咧就可以整到頭家散晒。係咪咁犀利呢？我都好想見識下係啲咩咁犀利嘅功夫可以搞到成頭家散晒呢？總之呢個李永漢啊，真係語無倫次啊！嗱，咁另外記者又問呢個阿李永漢啊，就話：如果要同阿細佬阿豪仔啊冰釋前嫌啊，咁係咪即係要接受埋佢嗰個老婆呢？哇！呢個仆街啊，就即刻拖啦，喺度兜就話：你哋諗得太遠啊咩？哇！真係呢個 PK 啊！總之佢又喺度耍啦，始終就係話而家咧，即係太多假設啦，喺度耍啲記者咯。嗱，咁另外又要講到咧，喂，點解阿思明即係去世咗2日後先至係會通知阿鼎爺啊同埋細佬啊？咁講真，喂，咁多時間，你又話要搞好多嘢啊，又話死亡證啊，要乜嘢？其實嗰啲好簡單嘅嘢嘅啫，唔使你點樣做啲咩㗎。你填一表啊，簽個名。我講真，呢啲表30分鐘你都做完啦。你要通知阿鼎爺啊，你一個 WhatsApp 啊或者打個電話，其實唔需要好多時間啊，半分鐘內已經可以同你老豆講到清楚。阿媽咪思明已經去咗啦，係咪先？要幾多時間呢？係講有冇心嘅啫嘛，同埋要隱瞞啊，你係想隱瞞個事實啊？又講到自己咧，根本連阿思明嘅最後一面都見唔到啊！呢樣冇可能嘅，你公立醫院呢，呢啲係一定會預早嘅時間咧通知家屬㗎，唔會去到咁問嘅。你話好突然喎，你話去到醫院嗰陣時，思明已經係眯埋咗眼啦。哇，又係你講嗱，始終呢有破綻喺度啊！記者問佢點解要2日後先至通知阿鼎爺嗱，咁佢呢，阿李永漢又話又要搞死亡證啦，又要打齋啦，要3日啦、7日啦，咁究竟係3日定7日呢？咁但係通知鼎爺係思明去世2日後嘛，咁同3日7日嗰啲咩打齋啊，嗰啲咩嗰啲咁嘅嘢念經啊，有乜關係啊？你自己已經穿崩啦，有晒破綻啦，係咪啊？仆街！之後記者咧都係問佢話：咁你爸爸俾嗰啲供養你嗰啲每月嗰啲錢啊？咁啊又話自己已經回應過啦，咁啊又話其實都同阿鼎爺講，話知道鼎爺身體唔好啊，叫咩過嚟同佢住，傻啦！即係又話叫佢咩整個平安鐘啊，萬一跌低咧都可以有人知道，傻啦！搬去你嗰度住，哇！隨時學阿思明咁樣啊，真係又唔知點樣又爆邊度光啊，隨時又要開腦啊，即係搞到自己咧又要俾呢個監護令啊，係咪？又要俾你折磨啊，到期時生不如死啊！哇！睇到阿李永漢呢個樣咧，真係好鬼死串，好仆街。咁啊！記者問佢咧，即係阿 Agnes 咧，即係你就算當係呢個朋友咁樣，唔係要披麻戴孝咁樣俾佢入去鞠躬唔得嘅咩？哇！佢話已經俾咗喺出邊鞠躬咯，咁已經咪已經得咯？哇！幾串啊！呢個咁嘅李永漢唔係人嚟噶，所以真係正仆街嚟噶啦。佢同記者講話，佢冇咗阿媽啦，唔想冇埋個阿爸，佢已經好 lonely，好 lonely 喎，好 lonely。你仲有老婆啊，仲有3個細路啊，仲有3個工人喺屋企啊，一家8口啊，喺晒屋企嘈喧巴閉啊，日日開 party 啊，lonely，你幾時有 lonely 嘅一刻啊？
唔該你個李永康啊，問下你個良心啊。咁呢個仆街呢，就話喺靈堂裏邊啊，阿豪仔呢都有同佢啲細路喺靈堂裏邊玩嘅。咁啊，佢都有同阿鼎爺呢傾咗兩句偈。嗱，呢樣嘢淨係喺靈堂入邊啊，究竟其他人又唔可以入去影相，又唔可以拍攝，究竟係咪事實呢？定係你喺度作大啊？即係想等啲記者啊覺得啊有一個好溫馨嘅場面啊，其實又喺度呢，你喺度捏造嗰啲情況出嚟啊，係咪啊？總之又話喺靈堂裏邊呢跟足規矩啊。總之鼎爺呢就想去上頭炷香先啊。哇！你真係好叻啊，好巴閉啊，好尊重你老豆啊！總之呢個仆街咧喺記者面前咧就扮晒好人啦，就話你即係見到阿鼎爺80歲人，即係睇到佢個樣咁樣，即係你話係咪即係唔擔心嘅咧？講到就好似真係好尊敬、好擔心你阿爸喎，咁你又唔好咁對你老豆啦，仆街！總之呢個仆街咧就話自己其實我自己係好被動嘅咋，淨係講過話唔可以出席嗰個就唔可以出席。咁佢同佢細佬之間其實係即係冇咩特別嘢㗎，講到自己好委屈喎，係人哋屈你喎。總之到最後咧就補充一句咧就話 I did nothing wrong。其實你話自己冇做錯，其實根本你內心喺度責怪緊你自己啊，根本你一直係咁做錯嘢啊，你埋沒良心啊，你因住俾鬼責啊，你因住思明翻嚟捏你頸啊，冚家鏟。其中一位記者又問及啦，話譬如你媽咪留低嗰啲嘢咧，咁你哋兩兄弟係咪會即係分配呢啲即係類似遺產呢啲嘢啊？咁呢條仆街就話而家唔係要諗呢啲咁嘅嘢啊，我哋仲有好多嘢要做啊！呢49日裏邊咧，要咩處理骨灰啊，又要咩，總之阿芝阿佐摩洛哥好多嘢啦，即係一句講晒啦。根本嗰啲咁嘅所謂遺產啊，根本一早你已經咧逼阿思明咧轉晒喺你個名下。你所謂要攞個死亡證呢，係可能有部分呢係需要死亡證去幫你攞埋其餘嘅遺產，你唔使再答辯啦，你個仆街冚家鏟。始終呢個仆街呢又要強調啊，又話今次呢個喪事呢，全部嘅錢啊都係呢個阿李永康出噶，佢哋兩個啊即係阿鼎爺同阿豪仔啊冇出過噶。哎呀，你好叻啦，你巴閉啦你，咁你老豆每個月俾5萬6萬蚊你呢，你真係唔感恩圖報噶。不過呢啲嘢呢，你同記者講啦，就話之前講過啦，根本冇呢回事，你唔好喺度作大啦，仆街！你工又冇得做，你何來有收入啊？有嘅，你應該呢就已經呢將阿思明嗰啲遺產呢一早已經獨吞晒啦，轉晒你個名下，咁所以你又唔愁啲收入咯，唔愁冇工做啊，即係咪咁嘅意思啊？應該係。去到呢一刻咧，有個記者咧問咗個尖鋭嘅問題啊，就話會唔會就係因為咧阿 Angus 嗰個關係咧，而影響到嗰個資源分配嘅問題啊？呢個仆街李永康咧就話我唔明你講啲咩喎？咁其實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嗰啲遺產啊，仆街冚家鏟，即係你係根本想獨吞啊！因為琴日咧，阿夏維伊咧有提過啊，就話唔想你哋兩兄弟咧對簿公堂啊，就係意思就係咧，因為呢個遺產啊而鬧到上法庭啊。呢樣咧就必然噶啦，因為咧第一，呢個仆街李永康啊，因為已經係將阿思明嗰啲好多啦將佢嗰啲遺產啊已經轉咗去佢自己個名啦。另外未轉名嗰啲咧，就係要靠死亡證咧，就要攞埋過嚟。咁到最後咧，就係阿鼎爺咧就睇唔過眼，就係要求阿豪仔一定咧要同呢個仆街李永康對簿公堂啊！即係唔係阿豪仔自己想去咁做啊，而係身不由己啊！外邊啲人或者鼎爺都睇唔過眼啊！總之呢個仆街咧，同啲記者講啦，就話而家就係首要咧，就係呢49日咧要處理好晒阿思明嗰啲身後事，冇諗過啲咩分身家啲咁嘅嘢，梗係唔使諗啦，因為你都一早就計劃好晒咯，處理好晒咯，錢已經你代代平安啦，係咪？咁使乜諗啫？唔使諗啦，你搞掂好晒啦。始終咧到最後啦，真係咧又係呢個廢話，又話要守住佢阿媽最後嘅一份尊嚴啊！同埋希望可以尊重佢阿媽嘅遺願啊！講嚟講去就係三篤皮，哈哈，好尖銳嘅問題啊！就話到最後你會唔會接受翻呢個弟婦啊？佢就話咧呢個仆街就咁嘅答案啦，就話呢個問題我唔答，
嗱，我就用慢嘅咁播翻出嚟咧，睇到呢個仆街李永康嗰眼神表情啊、動態啊，全部係好唔忿氣，係好唔願意去接受呢一個人嘅，根本由頭到尾都係你同埋你老婆 Connie 啊嘅搞屎棍搞出嚟嘅問題啊！嗱，好啦，咁啊呢個仆街啊李永康啊接受記者訪問嘅內容呢，就係到此為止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節目或者頻道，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免費訂閱介紹俾你朋友聽，同埋留言啦，唔該晒你哋，我哋下次見，好啦，拜拜。